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四季都啱飲嘅湯水，就係紅蘿蔔粟米清補涼湯。呢個湯嘅主要功效呢，就具有清熱同養陰潤燥嘅功效。因為呢個湯呢嘅材料呢都屬於平和嘅，所以呢男女老少都啱飲噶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每一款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呢，就可以睇得翻噶啦。咁而家我哋睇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今日嘅材料呢，就有乾淮山、杞子、慈實、圓肉、乾百合、開邊相連、蜜棗、陳皮、瘦肉、粟米、紅蘿蔔。首先就將啲慈實、乾百合、圓肉、開邊相連、蜜棗、陳皮一齊洗乾淨，然後就加入清水浸佢15分鐘。跟住就將乾淮山洗乾淨，然後備用。因為呢，我呢個呢係生晒嘅淮山，所以呢係冇硫磺，所以唔需要浸佢。咁呢個杞子呢都係洗乾淨，然後備用，就唔需要浸佢。咁瘦肉呢都係洗乾淨，一陣間呢就會飛水。咁粟米呢就先洗乾淨。紅蘿蔔都係先洗乾淨，咁粟米呢頭先就已經洗乾淨啦，咁而家呢就將佢切件，咁呢就會用呢個刀嘅角位呢，就將佢斬開。紅蘿蔔頭先就已經洗乾淨啦，咁而家呢，就將佢切件。首先將頭尾切走唔要。咁我煲湯呢，就好中意買呢隻有泥嘅紅蘿蔔，咁因為呢隻紅蘿蔔呢，我覺得煲出嚟嘅湯呢就會甜啲啦。咁呢隻紅蘿蔔呢，我就唔會去皮嘅，咁因為呢，佢呢個皮呢都好有營養噶。咁跟住呢，就將頭先已經洗乾淨嘅瘦肉飛水。
咁瘦肉飛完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去沖翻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擺落個湯煲裏面。然後就加入清水。然後就冚蓋煲個2個鐘，因為呢，我呢個電子湯煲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滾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個2個鐘就 OK 噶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紅蘿蔔粟米清補涼湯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